出埃及記今日嘅經文，你每一次都知道，你估我今日有冇撳啲經文俾你睇呢？係冇嘅，就係叻啦，已經好熟悉我啦，知道啦。準備翻開你哋嘅聖經，因為今日嗰度橫跨幾章，因為其實如果我撳咧，你哋仲頭暈，咁所以最好咧，你哋有你哋自己嘅平時睇開嘅聖經咧，咁就非常之好。其實今日嗰個聖經橫跨嘅內容係非常之闊嘅，但係我鼓勵你哋今日響我節錄出嚟俾你睇嘅嗰啲嘅之餘咧，你翻屋企記得一定要睇晒呢幾章佢。陣間先再講翻今日嗰幾章係啲乜嘢。基督徒係啲乜嘢人？基督徒係點？基督徒係啲咩人呢？有一篇嘅短文入邊，作者佢咁樣講：響第2世紀，有一位哲學家咁樣描述基督徒，佢哋遠離污穢，期盼來世嘅賞賜，憑住愛心感化家中嘅僕婢，兒女成為信徒，並以弟兄姊妹相稱，不分彼此。佢哋不拜偶像，佢哋謙遜仁慈，沒有虛假，彼此相愛，殷勤接待遠人如弟兄。所謂弟兄係指聖靈裏在神裏面，唔係肉身嘅。佢哋當中有窮人食不果腹，而自己也有所缺，佢哋就禁食1-2天，節省食物，讓窮困者可以活命得糧食。佢哋恪守彌賽亞嘅誡命，遵守神嘅訓諭，過住誠實清醒嘅生活。每天早晨，每時每刻，佢哋都數算神所賜嘅恩惠，稱謝讚美他，或飲或食都不忘謝恩。他們當中若有義人去世，他們也歡喜感恩，彷彿只是為遠行親人送行一樣。嬰孩出世時謝恩，夭折時也謝恩，好像為一個生而在世而沒有犯過罪嘅人謝恩一般。基督徒就是如此。係咪真係咁樣嘅呢？係咪真係如呢一位第2世紀嘅哲學家佢咁樣嘅去描述佢當時嘅一個嘅理解？或者我哋可能會有啲人諗，會唔會有其他宗教都係咁樣噶？可能我哋都會有聽過，宗教唔係叫人迷信，不過都係叫人導人咩話？我哋大家都聽過。我哋會唔會真係以為其實都不外乎係講一啲都幾正面嘅道理，教啲仔女唔好學壞嘅一啲嘅宗教？其實基督徒究竟係點嘅人？最核心所相信嘅價值係啲乜嘢嘢？係同唔係又點樣樣呢？即係導人向善，唔係導人向善，咁又係點樣樣？究竟個出發點係響邊一度？上個星期講嗰10句說話，即係我哋傳統講10誡。子民嘅反應係點樣樣呢？麻煩可以幫我撳唯獨呢一章嘅經文，第1章嘅啫，所以我今日都冇教攞個 pointer。眾百姓見雷轟、閃電、角聲，山上冒煙，百姓看見就都顫抖，遠遠站着。他們對摩西說：請你向我們說話，我們必聽。不要讓上帝向我們說話，免得我們死亡。摩西對百姓說：不要害怕，因為上帝降臨是要考驗你們，要你們敬畏他，不致犯罪。於是百姓遠遠站着，但摩西卻挨近上帝所在的幽暗中。子民嘅反應係點樣呢？顫抖。究竟佢哋係得個驚字，定還是都係戰戰兢兢咁樣嘅？有一份警醒嘅心。雷轟、閃電、角聲、山上冒煙之後嘅出現，並唔係神蹟，係說話，係說話。面對住說話，你知唔知要點樣做？係聆聽，最緊要係聆聽。如果10誡裏邊10句話，我哋講10句話係律法嘅總綱，可以理解為重要嘅一個，好似你當目錄咁樣嘅去睇。但係呢一個睇完之後並唔係完結，而係就係今日講嘅嗰度嗰幾章叫做約書。
更加係非常之重要嘅細則。實際係話俾我哋聽，生活話俾啲子民聽先，唔好講我哋聽住，話俾啲子民聽，生活究竟係點樣嘅去實踐。我哋好中意㗎，其實基督徒我哋要講活出咩啊？信仰，活出信仰。我哋成日都有講，我哋最中意想活出嚟嗱。今日佢哋嗰啲就係，我用另外一個嘅例子俾大家嘗試嘅去有一啲平衡地去了解先。如果喺有一啲嘅婚禮裏邊，你聽過一對新人嘅一啲嘅誓詞等等咁樣啦嚇。咁你會聽過就係講話我跟住然後嗰個新郎嘅名咧，即係講咁樣啦，嗰個名咁啊。響神人眾人嘅見證下娶你，跟住又講嗰個新娘嘅名啦，係咪？為我嘅妻子，無論知唔知咩啊？順境或者逆境，富足或者貧窮，健康或者疾病，我都會愛你、尊重你、保護你，並以基督教嘅個基督愛教會嘅心來愛你，直到我哋生命嘅終結。咁通常之後會講咩㗎？之後應該會講咩㗎？我願意咁啦，係咪啊？應該係咁樣啦，因為人生重要嘅方向啊嘛。但係我想問你有冇去過邊一個嘅婚禮嗰度講完之後，應該講我願意嗰個位嘅時候，跟住又突然間等等，我有問題，你有冇見過啊？我冇見過。等等，我有嘢想澄清。請問點逆境法？撞車算唔算逆境啊？去旅行撞到打仗算唔算逆境啊？等等，疾病COVID 係咪疾病啊？傷風算唔算啊？我成日生暗瘡嘅算唔算？貧窮富足係點定義咧？係睇我份糧嘅。請問係扣稅前定扣稅後？失業算唔算？我失咗業2日，但係佢失咗業2個月，咁請問算唔算貧窮？點為之順境？嗱，你宣誓嗰刻你唔會咁樣仔細講嘅。你有冇邊個去過仔細講？你一定要錄低佢話俾你聽，即係直頭要做個案。冇㗎，我哋冇聽過會咁樣去講嘅。但係我哋唔會仔細諗咩？其實我哋都應該要仔細諗嘅。今日唔係同大家喺度講婚姻，喺度即係談戀愛。我就喺呢度停落嚟，我想讓你哋明白一樣嘢：10句説話並唔係講完嗰10句説話，即係我哋統稱10戒，不可嘟嘟，不可嘟嘟，不可嘟嘟，就停咗啦。我哋唔會停咗喺嗰度就搞掂啦。係一啲以為係放諸四海皆準嘅咒語嚟。基督徒，我哋更加請我哋真係唔好以為係咁樣，就係今日嗰幾章之後出現嗰幾章，就展現出嚟俾我哋睇，究竟點順境啊？點逆境啊？點樣做啊？更加重要一樣嘢就係呢啲約書嘅目的並唔係俾人哋去走法律啦。我就係咁樣啦，即係原來就係咁樣就係順境，咁樣就係逆境，咁我總有辦法去 bypass 咗佢啊，穿過咗佢呢啲咁樣嘅法律啦。係表達緊我哋點樣去遵守人同神之間嘅關係。點解咁緊要？因為新生命永遠不離開新生活。大家有睇過出埃及記，可能讀嘅時候，我哋係有傾向想去略過咗，響20章22節打後去到23章。如果你有聖經，你試下睇下，你而家試下翻開下。如果假設我唔係乜點出聲，你哋睇嘅時候，我保證你15分鐘裏邊，你應該會有好多人瞓着覺。你打開嗰度睇下。我哋有時候真係會有個傾向，會想跳過咗佢就算數。但係我想鼓勵今日喺度誠懇地去鼓勵大家，你瞓着都好，你瞓醒之後有精神，繼續好好地仔細咁樣去睇。因為唔單止係對住以色列民，而係對住我哋一眾係跟隨住耶穌基督，我哋呢一啲嘅跟隨者，我哋全部人都要好好咁樣記喺心裏邊。其實嗰度嗰幾章覆蓋嘅內容係非常之廣泛，祭壇敬拜、奴僕嘅自由、人傷害人、點樣執行死刑、偷竊、牲畜傷亡、對待仇敵嘅牲畜、對待寄居嘅孤兒寡婦嘅財產、借錢、
作見證、安息日、其他節期等等。但係點解我哋有時候會淨係覺得十誡好似一講可能戒啦，即係我哋哇，即係要必要做，我哋就會覺得唔做就死㗎啦，做咗就掂。或者我哋會覺得用嗰個英文字就係 universal 咯，教普世不可殺人啊嘛，一講我哋就明白啦，即係點樣樣嘅時候，我哋都好似好容易明白。後邊嗰啲嘅約書啊，好難用喎。我冇耕田，我冇收割，係咪？頂多喺屋企後邊種下檸檬咁樣，你即係同我講呢啲，我真係唔明㗎喎。又唔使獻祭，屋企又冇奴僕，頂多我自己做到阿四咁嘅啫，可以完全唔理咯。最好用嘅咪都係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啊，上永嘅即係咩永生啊，嗰啲係最正。咁所以我哋記住嗰啲就夠啦。呢啲可以全部 skip 咗佢。但我哋要記得，之前寫係俾幾千年前嗰啲嘅以色列人先噶嘛，唔係話我哋唔睇得啊，而係我哋首先要有一種嘅明白，本身嘅寫低嘅嗰啲嘅事情係真係俾佢哋先噶嘛。透過廣泛嘅內容，我哋發現好重要嘅係咩咧？原來話俾我哋聽，打從一開始我哋屬於主，以色列人屬於主呢個嘅群體，敬拜點樣敬拜？但係原來教緊佢哋嗰啲嘅東西，其實就係點樣敬拜，唔係一刀切嘅啫。嗱，呢一堆嘅事情就係屬靈，呢一堆嘅事情就係屬世。但係點樣喺生活裏邊嘅去體現出嚟？約書裏邊嘅內容段段都豐富，段段都好獨特。我今日選擇咗有3段同大家去講，大家可以翻開你嘅聖經21章1至11節。21章1至11節，佢大概入邊嗰度講啲乜嘢嘢咧？講緊僕人，講緊奴僕。你一路睇落去嘅時候，你聽一路聽我講。第2節嗰度開始講俾我哋聽，希伯來嘅僕人服侍咗6年，第7年就可以自由走。佢係單身嚟嘅，佢就單身走。如果佢結咗婚嚟嘅，老婆可以就跟埋佢走。如果主人幫呢個僕人去娶咗老婆生埋仔嘅時候，老婆仔女要留低。如果佢走嘅時候，老婆仔女要留低，因為呢啲係屬主人嘅財產嚟嘅。嗱，可能你聽到有啲喂唔 make sense 喎，唔公平喎，呢啲之後先講。我有機會再解釋俾你聽。但係如果僕人佢選擇可以唔走，佢響度嘅時候，約珥窿代表住佢自願嘅終身服侍。婢女唔可以好似男嘅奴僕咁樣走，有原因嘅呢個背後。如果主人唔中意，可以俾佢贖身，但係唔可以將佢賣俾外邦人。如果許配俾佢個仔，佢就要對佢好似個女咁樣對佢。如果主人另娶一個，都一樣要對佢好似對住妻子咁樣對。如果以上3樣都唔做，佢就可以自己走。講完1至11節。嗱，我哋自己睇嘅時候，可能即係點啊？即係點啊？係咪？但係你發覺嘅，如果我都講嘅就係，喺佢哋嗰個生活裏邊，其實係好仔細，係講得好仔細嘅。有啲嘅內容，佢哋本身就係做奴僕噶嘛。做奴僕嘅人，其實佢哋理應亦都係有一個明白寄居嘅心，唔好翻去好似埃及人所做嘅嗰啲嘅事情。佢哋做嘅嗰啲，我哋唔係咁樣樣做。上主俾佢哋嗰個嘅新嘅生活咧，係唔同。喺呢一度俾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其實以色列人冇做死一世奴僕噶，但係僕人佢可以自願留喺屋企，喺佢嘅主人家嗰度，冇逼佢，可以忠於主人。其實我哋今日，首先當我哋今日我哋去講自由嘅時候，我哋會聯想啲乜嘢自由咧？我哋會聯想起照顧子女咯，佢大過我咪有自由咯。我哋期望嗰種嘅空巢期噶嘛，空虛嗰啲唔計啦。真係我哋最想嘅可能就係佢大嘅時候，我哋嘅自由，我中意去邊度都得。我哋仲有啲咩自由中意啊？財務自由，我買乜就買乜，我去邊就去邊度，呢啲咪自由。
或者喺美國都唔使我點樣講，你哋都會明白性別嘅自由、性愛嘅自由，係咪？我唔需要俾太多例子大家。所以談及自由嘅時候，人總係會以自主、自立、自足，都要有呢啲嘅成分。更加重要，喺呢一度俾我哋睇到，唔係淨係單單呢啲嘅東西，反而自由係包括埋我哋點樣去善待別人。就係我有自由嘅時候，我做主人嘅時候，我唔會使到盡。做主人喺誡命律例典章裏邊，雖然今日可能你哋未必有奴婢啦，不過可能如果你哋做生意做主人嗰啲，請你哋留意啊，唔好使到盡。留意上主點樣嘅去繼續去吩咐。不過呢度我唔會跳開咁樣向度講，但係留意有自由，我哋都可以盡力去愛其他人。僕人如是，主人都如是。僕人佢雖可以有自由，但係佢自我可以約束嘅。呢個係表達嗰份嘅忠誠。但係主人佢都唔可以去刻薄佢。死嘢，即唔係嗰種咁樣，係對佢好噶，保護佢噶。所以點解對嗰啲嘅婢女同嗰啲嘅男僕係唔同噶？你唔可以掉佢出去噶，因為以前你要知道嗰個嘅一個父權嘅世代，一個以男性為主嘅，你咁掉佢出去，你同掉佢去死係冇分別，明唔明白？所以你唔好咁快套入咗男女唔平等嗰啲咁樣嘅東西，放向呢啲經文嗰度睇。你要記住，我哋要用以前嘅角度去睇。仲有你見到唔係偏袒任何一邊噶。約書嘅內容，請你哋大家睜開雙眼睇，響家庭開始，敬拜嘅生命、新生命、新生活就係咁樣嘅去睇佢哋開始。好啦，另外一段21章28至36節，講啲牛，又講人。28節，牛撞死人，佢就要死，打死佢，但係啲肉唔食得，主人冇罪。跟住然後，如果隻牛已經係慣犯嚟嘅，咩意思咧？成日都撞死人嘅隻牛，就我唔知點解，如果隻牛可能會成日都撞死人啦。但係你又唔理佢嘅，如果你係主人嘅時候，你又唔理佢嘅，再撞死人嘅時候，連個主人都有罪。可能或者我哋去住喺美國嘅時候，我諗有養狗嘅會明白多少少啦，冇養牛啦。大家邊個屋企有養牛？我諗應該冇人養牛。係啦，養狗可能會明白多少少。跟住主人如果俾咗贖款，佢可以唔使死。如果隻牛撞死咗啲嘅小朋友、即係女仔嘅時候，一樣都係要咁做。如果隻牛撞死咗個奴僕咧，要賠嘅，隻牛要死。如果嗰個井打開咗個窿，有牲畜跌咗落去嗰個窿嗰度，好仔細嘅係咪？如果有井，就係以前啦，你屋企都冇井噶啦，係咪？有井跌咗個牲畜落去，牛又好啊，驢又好啊，死咗，佢要賠銀子，死嘅牲畜要歸佢。如果有隻牛撞死咗另外一隻牛，就要賣咗嗰隻牛，平分價錢，死咗嗰隻牛都要平分。如果隻牛成日都係咁，主人又係唔理佢嘅時候，就要以牛賠牛，死牛就要歸自己。喂，呢一段好似講啲社區安全喎，責任喎。嗱，所以你一路睇嘅時候，你唔好覺得好似做奴僕啦、slave 啦。呢一啲我哋呢啲字眼，下人啦、下人都係下賤㗎啦。咁你死咗咪死咗咯，係咪？都係賤命一條㗎啦，係咪咁樣？唔係㗎喎，呢度約書唔係咁教佢哋啲以色列子民嘅。不論人對人、牛對人、牛對牛都好啦，責任同尊重喺呢一度。你要明白，疏忽有陣時唔係能力嘅問題，係態度嘅問題。即係咁樣噶啦，hea 住唔理咁樣噶嘛。我哋即係如果用今日嘅俗語講嘅嘢，hea 住唔理咁係咁樣啦。隻牛係咪啊？即係佢走地牛噶嘛，我點可以綁住佢啫？冇呢個名我作嘅啫，係態度嘅問題。因為你嘅不情不願，因為你嘅疏忽，導致到人哋嘅財產、生命受到影響。
但係如果你甘心，如果你有呢一份嘅態度，專心承擔責任嘅時候，你會明白。我今日由聖餐嘅開始，我已經喺度同大家講，我哋嘅生命，以色列嘅生命係屬邊個？屬主噶嘛，係屬主噶嘛。咁我哋點可以咁輕忽呢啲嘅生命？hea 住啲生命，由得佢受損咪佢受損，佢死咪佢死咯，係咪啊？唔係啊，生命係重要啊，因為生命重要係屬於主噶，所以要睇重生命。點解要睇重生？我哋再點樣睇重生命？睇重啲關係噶嘛。我同佢，我唔妥佢咪唔妥佢咯，我唔中意佢咪唔中意佢咯，我咪去第二個團契咯，我咪去第二堂崇拜咯，我去第二間教會添啊，我唔中意見到你嘅牧師，我咪唔中意見到你咯。屬於主嘅時候，你會盡一切嘅能力，你唔會 hea 住咁樣，因為你尊重嘅，你唔單止係尊重人。你最後都係尊重人，但係你因為尊重主，知道人屬於主，所以我哋尊重人。聽唔聽得明幾緊要？你聽唔聽得明我哋個生活嗰啲，並唔係淨係話我哋信耶穌啦，上天堂啦，差好遠啊，好落實噶，好踏實嘅。生命係屬於邊個？你記得我上次講屬將嗰個長子全地。埃及嘅嗰度都死晒長子嗰次，你就知道全地都屬於主。最後我揀選嘅一段，23章1至9節。23章1至9節，有關響一啲嘅訴訟裏邊作見證，仇敵嘅牲畜欺壓，請大家聆聽。不可散布謠言，不可與惡人聯手作惡意嘅見證。不可附和群眾作惡，不可在訴訟中附和群眾歪曲公正。作歪曲嘅見證，也不可在訴訟中偏袒貧寒人。若遇見你嘅仇敵嘅牛或驢迷了路，務必牽回來交給他。若看見恨你的人的驢被壓在重馱之下，不可走開，務要和他一同卸下驢的重馱。不可在貧窮人嘅訴訟中屈枉正直，當遠離誣衊嘅事。不可殺害無辜和義人，因我必不以惡人為義。不可接受賄賂，因為賄賂能使明眼人變瞎，又能曲解義人嘅證詞。不可欺壓寄居的，因為你們在埃及地作過寄居的，知道寄居者嘅心情。我讀完啦，呢度喺約書裏邊，貧窮弱勢都有一定嘅內容係同佢哋有關嘅，但係呢度嘅教導唔係淨係偏袒講咗貧窮弱勢，即係俗啲講就係唔係大晒嘅。冇咁樣講過嘅，有冇睇到有更加重要嘅事情？呢度嘅對象唔單止係子民對官長，子民對待子民，貧窮人在位嘅要正直嘅，係點樣？要公平嘅、公正嘅，唔係淨係對住有權勢嗰啲人嘅，先至會去黐住佢哋、奉承佢哋，唔會偏袒呢啲嘅窮人。仲有你睇到，係啊，仇敵。第4節嗰度，若遇見你嘅仇敵嘅牛嘅驢迷了路，務必回來。唔好再問我點解佢會知道係仇敵嘅牛嘅驢，係咪作住即係作住個名？即係譬如我假設唔中意阿希咁先算啦，我唔知嗰隻牛係咪寫住阿希個名喺度，咁所以知道話係佢啦，即係知道嘅，抵佢死啦，由佢啦，由佢喺度。唔係喎，務必牽回來交俾佢。恨你嘅人嘅驢被壓在重馱，即係馬字邊做個好大嘅個大字，重馱呢個字可以係用落名詞、動詞、量詞都可以嘅，即係背負住啲好重嘅嘢，擲住佢咁樣，你都要幫佢。你睇唔睇到？你睇唔睇到幾仔細，着重緊啲乜嘢嘢？
所以我一開始我同大家講就係約書嘅內容係好豐富。如果我哋作為入門，好似以色列人101咁樣咧，其實你有冇諗過會俾個咩方向佢？可能話聖潔子民嘅生活都係好嘅，呢個都係 OK 嘅。但我諗有一個嘅主題，我哋更加要去思想，乜嘢係真敬拜，乜嘢係真侍奉？我哋返教會嘅信徒好中意問，好中意敬拜。我哋去啲敬拜讚美會，我哋會響啲團契裏邊查考，我哋會理解點樣樣嘅侍奉啊，點樣嘅侍奉更加好啊？你睇約書啊，你睇20章至23章睇多啲，睇下點樣樣去侍奉。唔係教你點查經，唔係淨係教你點查經，唔係淨係我哋點樣去帶詩唱詩。你睇下入邊點樣對人。你記唔記得呼召以色列子民出埃及嘅時候點樣講？上帝響約出埃及記3章嘅時候就咁講。我必與你同在，這就是我差派你去給你嘅憑據。記得對住摩西嘅時候，你把百姓從埃及領出來之後，你們必在這山上侍奉上帝。而家咪就係教佢哋咯，而家咪就係話俾佢哋聽咯。所以你千祈唔好跳過咗嗰啲嘅約書，你千祈唔好跳過咗呢幾章，因為好緊要，話俾佢哋聽，唔係出咗嚟咁就搞掂啦。所以為就係咁樣自由侍奉主、敬拜主，講緊牛撞人，講緊人幫人帶翻隻驢，關我咩事啊？講緊放假，講緊安息日啊！吓，原來點敬拜、點侍奉係始於點樣樣聆聽。如果你哋想假設問黃牧師，點解你成日都唔整 PowerPoint 俾我哋嘅？我真係特登，我想話俾你聽。我特登唔整 PowerPoint 俾你哋，你唔好同我講話其他教會係點樣，因為我喺度教導緊我哋嘅全會眾，我哋學習點聆聽。如果我哋聽唔切嘅時候，其實我都唔算講得好快。如果我哋聽唔切嘅時候，我哋有錄音，翻去再慢慢仔細咁樣去聽。我哋而家好方便嘅啦，已經。但係我想大家，你聽得幾多嘅時候，入得到你嘅心，嗰啲先緊要。聽唔到嘅時候，我講得幾慢同幾快，我哋都係聽唔到。以色列人都係，你諗下佢哋以前成日可以揸住啲羊皮卷嚟睇嘅咩？響啲節期嗰度可能都係要聽住讀嘅啫。你諗下，佢仲可能聽住響度嘅時候，我哋已經瞓緊覺，讀完咗3章。點敬拜、點聖侍奉，我哋就係要咁樣聆聽，跟從呢啲嘅內容。你知唔知道律法嘅基礎係啲乜嘢？係救贖。佢哋曾經被救贖，死過翻生，生命再嚟又一次。以色列人佢哋有機會翻身，點樣去敬拜？俾佢哋誡命律例典章啦。所以你啱啱我講話，譬如可能做生意啊，嗰啲做主人嗰啲咧，人哋有機會翻身，你就唔好再做好似埃及人咁樣做，捽死你，做死你。揸到盡，你都係做下人嘅啫，唔係啊！你都要俾人哋生命有機會翻身，係敬拜。你咁樣樣做嘅時候係敬拜，同其他人連結向一齊。所以我睇到呢一度嘅時候，我預備講章嘅時候，我有一句說話我寫低咗，即係岔開少少。以前我信主嘅時候，我成日都聽到主日學老師佢教導一句說話，佢就話：嗱，以前嗰啲咧就係律法嘅年代，耶穌嚟咗之後就恩典年代。我睇完呢一度嘅時候，我唔認同，我一啲都唔認同，因為打從響頒布律法嘅時候，你睇唔睇到上帝嘅恩情？你睇唔睇到上帝嘅恩慈？你睇唔睇到律法就係俾佢哋新生命嘅一份寶貴嘅禮物？決定我哋係唔係子民，在於我哋明唔明白上帝嘅拯救。我哋明唔明白上帝嘅拯救，就得出嚟嘅結果就係我哋究竟識唔識敬拜。但係我哋真唔真正識得敬拜同侍奉，我哋唔能夠脫離上帝嘅誡命、律例、典章，佢嘅說話。今日響約書嘅內容，我哋有好多需要去反省。講翻啱啱
即係我一開始用一啲婚姻嘅一啲誓詞咁，有啲人講話結婚係戀愛嘅咩啊？墳墓啊！就咁大聲啊！結婚係戀愛嘅墳墓。等我加多句一個嘅基督徒版本。有時候信主係信主嗰啲人嘅墳墓。哇！牧師你講咩啊？解釋清楚啲喎，我好驚恐喎！而家信主特別可能係決志信主，係嗰啲人信嘅墳墓。咩意思啊？當然我有注腳喺入邊，就係講緊如果嗰啲嘅婚姻，嗰啲人以為哇佢婚禮嘅儀式啊、門面功夫等等做完嘅時候，即係咁啊已經搞掂，但係佢完全都唔理嘅，唔打算再同個丈夫啊太太點溝通啊，唔打算大家去點溝通去教養啲子女噶，唔打算大家點樣嘅生活嗰啲嘅時候，咁佢咪就係叉咗墳墓咯？嗰啲叫自尋死路，我都唔知點解佢哋要結婚，係咪？佢哋就真係叉咗佢墳墓。佢哋要知道㗎，佢哋要知道係應該要大家點樣溝通嘅，唔係就咁兩個人喺間屋裏邊就夠。翻返嚟我哋嘅信仰嘅生命，如果我哋真係以為信咗主上天堂就夠嘅時候，總之仔女冇咩問題，唔好煩到我哋咁啊自由嘅時候，即係我當然你明白我講嗰種就純粹嘅就係即係好隨意嗰種。呢一種信主嘅生命，其實咪就係我哋又踏入咗去信主嘅墳墓，因為我哋根本都唔重視乜嘢係內涵，我哋都唔重視入邊所講嘅係啲乜嘢嘢。個情況就係可能好似嘅就係你買咗好多書翻嚟，你連個目錄都唔睇，或者可能即係睇下個目錄啦，個十誡嘅時候，咁然後就好似又或者好似結咗婚咁樣咯，簽完字咯，睇完個目錄咯，冚埋搞掂。團契，你出去睇列咗有好多一張一張一張嘅點。我點解改 Meta 呢個名咧？唔係因為 Facebook， 我仲早過佢改，幫 Meta 團契改呢個名。點解改呢個名？因為我睇到一樣嘢，其實唔係淨係對住 Meta 團契，而係我響侍奉好多年裏邊，我睇到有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就係停滯咗，我哋唔改變。唔願改變，點解我哋可以做學生時代嘅時候，可以我哋分享見證，我哋點樣嘅等等等等等，去到我哋而家可能人老咗，我哋大個咗嘅時候，我哋講見證，講20年前、30年前冇嘢講，原來我哋生命冇再經歷到，冇再生活過，冇再經歷過上帝點樣去改變我哋。咁究竟係我哋冇敬拜定冇侍奉，定我哋唔明白約書嘅內容？所以我喺入邊團契嘅意象裏邊，我就講到就係呢個係我哋嘅平台，即係話可能我哋結咗婚，有仔女，但我哋呢一種坦誠、生命、誠實喺上主面前嘅腳步唔會再停落嚟。又講另外一個嘅例子，你哋都知道我喺音樂裏邊都有唔同嘅服侍。好多年都係，喺唔同教會都係。我喺唔同嘅教會裏邊，我成日都遇到有一種嘅人，有啲嘅講法。一嚟，一種人可能佢就好中意聽某一種嘅詩歌，例如傳統嘅詩歌。例如我翻到嚟美國嘅時候，今年係原來我眨眼，我翻咗嚟呢一度，我已經10年。有個會友，我初初翻嚟嘅時候，佢成日都同我講，每次完咗崇拜都同我講，都唔唱聖詩嘅。次次都同我投訴，完咗崇拜嘅時候，我就安撫佢老人家，唔唱聖詩，唱嗰啲不倫不類，唔知佢唔啱聽。但我又遇到有啲嘅人同我講就好老土啊，唱嗰啲歌，即係都唔知啊，又唔啱音又唔成咁樣。我過去響呢20幾年響音樂裏邊服侍，我成日都遊走聽到有呢兩種唔同。我好少響崇拜裏邊去講呢啲嘅例子。但我發覺任何一代，任何嘅年代都有人會覺得啲詩歌係老土，任何一個年代都會覺得有任何一個年代覺得嗰啲做法過時。我跳一跳講孝敬父母，有時候我哋啲仔女可能咪就會覺得阿爸阿媽你嘅想法過時啊。
係一個年代，係一個年代嘅表達嚟嘅。但係嗰個我跳開咁樣講嘅啫。但我想講嘅就係，我哋去睇嗰啲嘅詩歌嘅時候，你純粹淨係覺得嗰啲嘅嘢係要啱你口味、啱你嘅感覺，定還是入邊係教導緊啲咩嘅真理？有首歌我好中意，我再諗翻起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好溫馨、好舒服。願你帶着歡笑走進這個家，互勉帶着基督的愛心，共探討天父真理，同明了神話語，走每一步能緊守主旨意。願你帶着歡笑走進這個家。我哋基督徒有時候我最中意就係第一句啫，走進這個家，歡迎你啊，嚟到我哋呢個家啊，我哋好似一家人咁啊。我話俾你聽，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叫個家有時候一家人。我唔係針對講嘢嗰啲嘅人，即係我講喺唔同嘅教會，我喺香港嘅時候都係。但係我好嚴肅咁樣嘅，就係因為有時候我會喺度諗，究竟我哋係講緊你屋企嘅家規，定還是係講緊上主家嘅家規？如果你淨係取自己家嘅嗰種嘅溫馨嘅感覺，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後邊嗰三句緊要好多。互勉帶着基督的愛心，共探討天父真理，同明了神話語，走每一步能緊守主旨意。點樣可以能走每一步能緊守主旨意？有時候你都要為人去多走一步。點樣傳福音啊？我哋有搞啲咩好啊？我哋要傳福音嘅時候，要做啲咩訓練好？但係你有冇諗過，對住呢啲嘅約書，對住呢啲子民嘅時候，你有冇問過一個嘅問題？以色列人點傳福音？以色列人點傳福音？搞佈道會啊？搞啲乜嘢訓練？有搞訓練嘅，聆聽，細心聆聽，細心響生活嗰度做，係點樣實踐啊？講緊隻牛啊！講緊對僱主啊，講緊對啲奴婢啊，喺嗰度咁做出嚟福音，呢一啲就係福音。呢啲對佢哋嚟講，點樣係活出呢一個敬拜嘅生命、侍奉嘅生命？從邊度開始？對啲咩人？對有權嘅人，對於生命貧乏嘅人，看似低微嘅人，對畜生等等等等，我哋有冇睇重？我哋有冇睇重上主所睇重嘅事情？我哋有冇按住上主嘅生活去生活？走每一步能緊守主旨意。歌詞嚟㗎，你明唔明白乜嘢係敬拜？唔係淨係我哋純粹嘅就係舉手，我哋感覺好，我哋感覺好好 ，feel 好好嘅時候，就係真正嘅敬拜。所以我對即係講翻一樣嘅啫。我對於啲詩歌幾舊幾新，我冇咩特別嘅偏見。但係我哋要點樣待人，反映呢一份嘅特質。所以侍奉並唔係敬拜，唔係我哋講緊星期日唱啲啱你胃口嘅歌，唔係一啲要聽你啱你胃口嘅道，而係我哋點樣做上主嘅僕人。呢個係我哋緊要，所以我哋每個都係示範單位嚟嘅，唔好隻手指指住，佢點樣樣，佢點樣樣，睇我哋自己先啦，睇住我哋自己呢個群體先。律法唔係得救嘅條件，但係表達緊我哋進入神嘅家嘅人點樣嘅活出嘅生活。點解要理解呢啲約書嘅內容？因為我哋認定一樣嘢嘅就係上主俾子民嘅禮物嚟。你覺得佢係約束咩？好似婚姻咁啫嘛。你覺得嗰句嘢綁死咗你咩？咁你就死噶啦。但係你睇到佢係禮物嘅時候，你就會盡力愛你嘅配偶，盡力保護你嘅配偶，就係咁樣樣。請最後大家聆聽以下嘅經文。如今你們若真的聽從我嘅話，遵守我嘅約，就要在萬民中作屬我的子民，因為全地都是我的。你們要歸我作祭司嘅國度，為神聖嘅國民。這些話你要告訴以色列人。跟住響
響彼得前書。不過你們係被揀選嘅一族，係君尊嘅祭司，係神聖嘅國度，係屬上帝嘅子民，要使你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你們從前不是子民，現在卻成了上帝的子民；從前未曾蒙憐恤，現在卻蒙了憐恤。讓我哋同心禱告。恩主，我哋嚟到你面前，只能夠謙卑學習。主，你係我哋嘅主，我哋永遠作你嘅僕人。就求你教導我哋，教導我哋點樣以你嘅眼光為我哋嘅眼光，以你嘅教導為我哋嘅生活行事為人嘅準則。主要有啲事情可能我哋唔係話即刻咁樣嘅挪用套用落去我哋嘅生命嗰度，但係當中我哋真係睇到你自己嘅心意，你嘅心意叫我哋點樣去待人，以至到我哋明白乜嘢係真敬拜、真侍奉。多謝你嘅教導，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門。會眾請起立，我哋同心領受從上主而嚟賜福。願我哋立永約、守永約嘅主，佢嘅誡命、律例、典章，藉住耶穌基督嘅生命同埋真理嘅聖靈嘅教導，使你活出敬拜嘅生命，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會眾請坐，我哋一同默禱。